會想落雨，我哋要走啦，我哋再出發啦。你問我咧，我會形容呢一部車係咩咧？係速龍級嘅暴龍。唔好俾希總知道啊！千祈唔好話俾佢知道。嗱咁咧，完全貼住，哇，飛起成個人。Hello， 大家好喎。咦，見到今日唔係揸綿羊喎，點解換一部超級跑車嘅？大家知我咧平時都係揸開綿羊㗎啦。咁上個星期咧就冒住跪玻璃危險咧，都要喂仔喂借部車嚟玩下啦，手痕啊咁樣，太耐冇揸啦咁樣。咁順便今日同大家行下屯門公路啦，大家都見我哋成日屯門公路都塞到喊，係每日都塞車。咁今日都算天晴啦，個地好光啦，就落去九龍咧就兜翻轉試一試呢部車。都係唔知點解咧，前面啲車咧行得慢又要頂住晒，我唔係好明。咁我即係快線係俾人過車㗎嘛，日日都係咁，係唔識揸車咁樣，即係你讓一讓人啊嘛。換菲林啊！咁我試咗幾日呢部車嘅感受係點樣咧？你問我咧，我會形容呢一部車係咩咧？係速龍級嘅暴龍，係一隻暴力嘅猛獸。對於我嚟講，呢部車咧亦都唔算太難揸嘅，但係咧對於新手嚟講咧，就千祈唔好啦。哇！落九龍超快，我諗10分鐘就到葵芳。其實應該行汀九嗰邊嘅，不過兩條路都道路。呢部車已經試完㗎，冇得幾有，因為香港啲路太短又多燈，基本上冇得試㗎啦。而家都係行70。呢部車電單車嚟講咧，就係頂級㗎啦，比較暴力啦。呢部車都幾卡嘅，所以咧揸上嚟都好攰嘅，場面都係咁樣。嗱，如果減波咧收油。撳一下咧，咁就放波啦，唔使黏住呢啲嘢。試車完畢，因為前面之後一路喺度蹬。哎呀，咁呢部車雖然勁啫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就係佢好喂，佢呢路咧一蹬咧，喂就會蛋痛，所以要坐後少少。咁坐後少少咧就會好怕咯。咁隨住你年紀大咧，條腰咧只會越嚟越差。過咗30歲之後，而家還好嘅，即係我體能都算唔錯嘅。咁所以哎呀，又蹬啦！我啱啱打完風，啲樹枝咧俾人掃埋晒一邊。係咯，咁變咗你咧，最好就唔好孭背囊，孭背囊負擔好重咧，揸得好辛苦啊。孭咗個貼身包啦，即係呢啲攝咗喺背脊，跟住另外做個腰包啊，擺喺個 pat 條腰後面嗰度。咁啊裝啲攝影器材，裝咗兩部運動相機嘅。咁啊最緊要安全啦，頭先講咗，所以我着晒甲啦，着晒 boot 啦。同埋呢部車咧，佢係4缸，咁變咗咧，佢個震動咧唔會太大，揸得嚟咧係舒服嘅，落雨唔係。係啊，係啦，一蹬前咧，一收油一蹬前咧就會蛋痛，哎呀！所以咧隻腳一定要挨到好後，跟住咧用隻膝頭哥啊夾住個油缸呢個位，夾得實 hold 得住部車，咁啊嗰個流線型會更加好咯，控制啊穩定更加好。咁但係唔好處咧就係條腰咧要拗到好直，個人要趴到後，條頸要臥到好高。嗱咁咧完全貼住，哇飛起成個人！終於第一個燈位啊，揸咗3-4個字，左燈。雖然話就話個油門唔會太震，隻手咁樣揸住都會有啲痹。咁揸呢部車都係中意玩車嘅人啦，可以自己控制嗰個爆發力啦，同埋最緊要係收視高啊！即係有啲人中意玩車，中意佢靚仔，收視高咁樣。我好中意快牌咯，快牌唔使理幾次，基本上起步嗰下咋，之後全程都
揸20分鐘都冇練過幾次。呢個我幾中意佢。但係咧，香港最辛苦咧就係夏天嘅時間咧，有80%時間都係夏天，係熱到嘔㗎。嗱，呢部車我頭先全程都係開住嘅，咁所以咧係都有啲涼嘅。雖然我而家全身都係汗㗎，本身個人係好怕凍，怕熱就一般，所以我還接受到嘅。但係咧，你停車喺燈位咧，嗰陣熱氣呢啲卜上嚟都唔少嘢嘅，都係熱嘅。但係我自己接受到啊，嗱，怕熱嘅人係接受唔到嘅。哇，好正啊！嗰種感覺好時尚，因為呢一種車咧係屬於電單車嘅天花板，變咗咧，如果你真係想自嗨下咧，你會覺得喺廣東道咧、尖沙咀海旁呢度咧，你揸住呢部車就好似你揸住部法拉利超跑啊嗰啲喺度，嗰種感覺係幾開心嘅，因為都高收視嘅佢係，但最緊要係自己開心咯，我覺得係。如果唔係香港嘅朋友仔咧，可以介紹下，呢度就係香港嘅名店區啦。全部都係啲名牌嚟嘅，好多人好中意喺度買名牌。我自己就成日嚟行咯，每個禮拜都會出嚟。唉，又到嗱，呢個就係所謂嘅燈口熱啦，呢個就係。但係暫時我隻腳應該未出汗，係背脊出晒汗。OK 啊，揸咗2日就磨合咗部車，我覺得都。點解我好中意揸電單車嘅原因咧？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壓力好大喺香港。而心理學研究咧就係話揸電單車咧可以令到一個人咧減壓嘅，釋放一啲壓力嘅可以。嗱，呢度尖沙咀 YMCA 啦，轉頭右邊就係太空館啦，尖沙咀海旁，維港兩岸。我係偷偷地問偉仔借㗎，唔好俾希嫂知道啊！千祈唔好話俾佢知道。我成日都講嗰句啦，安唔安全係睇你點揸嘅啫，係咪先？我哋行翻彌敦道啦咁。其實喺人多嘅地方咧，哇！你會覺得喂高收視喎，嗰種感覺咧會自嗨啲。哇！好多人望我，好似好開心啊嗰種，就係啲人嗰種揸超跑嗰種喜悅感。但係對我嚟講還好啦，因為咁係人都中意自己擁有啲靚嘢俾人望。你揸名牌就係咁㗎，點解你攞個名牌手袋就係因為你覺得揸個名牌出嚟靚仔啲喎，俾人感覺好啲喎，啲人會睇得起多啲喎，優越感多啲。即係對我嚟講，最緊要係自己中意咯。我自己都好中意我部綿羊㗎，係雖然我部綿羊係好簡單代步完全唔係野獸嚟嘅，佢一隻兔仔、狗仔咁樣咯，佢係。咁但係我都好中意我部車，主要你自己揸得開心。你有幾中意嗰樣嘢，你會錫住佢你會同佢洗車，你會同佢打蠟啊咁樣，你會同佢定期更換下啲消耗品啊。即係你主要係錫住佢，即係俾一部超跑你，如果你揸到鋪晒塵嘅，上面勁多油漬嘅，跟住有啲消耗品損壞啊，啲計油到期又唔換啊，我覺得你唔係中意玩車咯。你係純粹要種優越感啊嗰啲咯。而家停咗1分鐘啦，我哋 feel 到呢度啲熱氣咧係哇，好似喺個燒烤爐隔離燒嘢食咁樣嘅嗰種熱氣係。件衫個颱風頂咗個頭盔，要扭一扭先。好耐冇行彌敦道啦，登打樹街槍街啊，好耐冇嚟玩槍啦，仲係喺度嗰啲槍店，成個手臂背脊都係汗。而家停咗喺西洋菜街啦，我主要係補翻啲水先，因為好耐未飲水，補翻啲電解質先。我哋唞5分鐘之後咧，繼續出發啦。會上落雨，我哋要走啦，我哋再出發啦。揸電單車咧，甚至乎係揸啲更加辛苦嘅超跑咧，你一定要可以忍耐咯。我覺得，即係你唔好成日以為型啊、快啊、勁啊，唔係咁簡單咯。呢啲係佢嘅優點，或者係佢特點咁樣。但係你必須要接受佢嘅，同埋包容佢嘅缺點啊。香港咧就係熱，你基本上過咗25度都係好熱，甚至乎今日33度。哇！其實你諗着 T 恤咧係會好涼爽嘅。但係 T 恤啊、背心一樣，其實根本就係完全冇任何嘅即係保護設施啦，叫做
咁所以我自己咧就講到明安全咧，我就盡量我都會着翻件夾啊，或者着翻對鞋保護自己先。我原本翻喺呢度話30分鐘，但我喺燈口塞咗5分鐘，都好嘅。你可以當係焗桑拿咯，我覺得係夏天焗桑拿一流，正出晒汗，翻去又瘦咗成磅嘅啫。船洲大橋呢度咧就好飛啲，我都上唔到1萬轉，都係上到9000轉，因為前面太多車。隧道更加唔使試車。我覺得控制呢部車最重要嗰個技術就係油門，你一手咧要 hold 得好定，冇得好似綿羊咁樣地板油，根本就俾唔到地板油。你即係咧，如果咧一手行一大油咧就飛出去啦。快線用嚟爬頭嘅，但係基本上快線啲車用多過慢線。嗱，呢條路最辛苦啊，因為呢度咧係落斜，咁你個人咧仲要向前衝嘅，跟住咧你基本上你個人係條頸要惡到咬上嚟。如果低波梗係大力啦，但係如果高波咧，哇高波都好大力喎！我要落小欖先。呢邊都好啲㗎啦，佢呢排咧整路喎，啲爛地咧佢已經整翻晒新嘅，都幾好啊！我覺得。我隻手有啲痹嘅喎，原因係因為佢係一隻野獸。咁你馴服一隻暴力級嘅野獸咧，係會好攰，用咗我1半體力咧一來一回。咁如果你要翻工嘅話，我諗真係唔適合。嗱，呢一部咧就係2017年嘅 Suzuki GSX R1000R， 俗稱嘅大 R，200匹，大概重200 kg 左右。電子快排啦 ，ABS 倒立前叉，我覺得藍色都好襯我嘅。睇睇個大熒幕啦，好光猛嘅，就算好曬咧都睇得好清楚。咁佢驅動模式咧有3個嘅，就係 ABC 啦，即係 Sport Mode、Normal 同埋 Rain Mode 咁解啦。咁一般我喺道路使用我都係開 Normal 得㗎啦。係落場先用 Sport Mode 嘅啫，雨天可能咪轉翻 C Mode 嘅 Rain Mode 咁咯。仲有 TC 啦，循跡控制系統，即係防甩尾啦，1到10啊，10最高嘅。咁通常咧就開4左右，即係佢防止你嗰個油門太大，或者係落雨嗰陣咧就跣胎。咁就唔好閂咗佢啦，記得。我又開到4左右啦，極速係15000轉左右。基本上咧係用唔到。而家聽一聽佢個引擎聲啦。着車啦！我知我最高扭到去應該係8、9千轉，香港太多車，條路又短，咁所以基本上用唔到咁高轉。咁佢網上就話1萬啦，1萬轉係最好爆嘅。佢嘅座高咧大概係80幾 cm 左右啦。咁佢座位同唐太咧都接近係180度嘅，坐起上嚟咧都好趴。咁我高度就1.7米左右啦，騎上去咧，基本上2隻腳掌係可以掂到地嘅，單腳咧係可以成隻腳掌落晒地嘅。我諗佢比較適合1.65米至到1.9米左右嘅人揸啦。最主要睇下你腳有幾長嘅啫，我就覺得啱啱好嘅，對於我嚟講係。如果啲人話太高太長咧，反而會頂住隻腳。
我好中意佢個電子快排咯，轉高波係唔需要攣幾粒子嘅。好方便啊！落波嗰陣咧都係咧鬆一鬆油門，直接一踩咁樣繼續可以俾油佢。咁揸啲大 CC 車咧，最主要咧就係有翻一定嘅技術啦。咁我考咗電單車牌就已經有18年啦。中意呢部車咧，如果用駕駛技術嚟用，譬如新手啦、中等啦、熟練同埋精英咧，咁我係屬於我諗熟練嗰個位啦。對我嚟講控制咧係都啱啱好嘅，我就強烈唔建議新手，中等都唔係好適合啦。咁呢部車嘅駕駛技術最重要就係控制個油門，你基本上係用唔到地板油嘅，你係只係用到3成，加速嗰陣先係用到4成5成，已經係好夠嘅。基本上香港冇乜可能啦。佢呢部車一波可以去到170，但係基本上唔會咁用到嘅，即係你係開到90、100係攞嚟過人嘅啫。佢加速真係猛獸嚟嘅，最 top 呢部車極速去到300。但係如果你嗰個油門控制得好咧，呢部車都好玩嘅。你問我中唔中意？我覺得都好中意嘅。我覺得佢好靚仔啦，好夠爆發力啦，追求速度感嘅一流啦。而部車唔算太重嘅時候咧，佢嗰個靈活性咧，我覺得好高嘅都係。咁揸啲大 CC 車最主要嗰個缺點咧，就係基本上所有跑車級咧都係烏低個身㗎啦，揸㗎啦。我屯門尖沙咀一來一回已經冇咗一半體力啦。咁坐姿比較辛苦啦，條腰啊會容易痛啦。我話真係一個禮拜玩一次就夠㗎啦。你日日揸翻工，我真係唔得。條頸基本上長期都係鵝高嘅，你都係鵝高以上。但係如果揸綿羊咧就好舒適嘅，呢個就係個舒適度分別。同埋佢好熱啊！如果你好似我咁樣着夾就好慘啊，熱到而家焗緊桑拿，而家係30幾度焗緊桑拿，比較適合冬天或者係北歐嗰啲揸，天氣比較凍啊，20度以下就好舒服㗎啦。咁同埋佢個油缸好熱嘅都，開緊車唔熱，但係你一停燈口咧，你停1分鐘咧，你出汗嘅隻腳一定係出汗，呢個位會比較熱啲，蝕位都係比較硬㗎啦，唔似得綿羊咁舒服啦。如果想部車夾得穩咧，你個 pat pat 就褪後啲嘅，但係咧如果你想舒服啲咧，就個 pat pat 褪前少少，但係咧好容易貼住呢個位，好易彈紅，地下一唔平咧就揞到，好似呢個位好易揞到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部車比較適合落場啦。香港嘅道路啦，或者係多車嘅原因咧，都係用唔盡部車。我覺得600cc 左右咧，就係比較適合喺香港玩。總括啦，我都好中意呢部車嘅，不過可能1個月揸3、4次係夠嘅，夠晒嘅，好攰啦。好啦，講咁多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咁天黑啦，落雨，轉咗 C 模先落雨喎，大佬。即係我啱啱轉咗 C 模啦，我會發覺佢嗰個馬力好似細咗，冇咁爆部車，所以點解佢係啱落雨行駛？而家就係落緊雨。真係好彩翻到嚟先嚟落雨啊！慢慢揸就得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、訂閱，話俾我知你對呢部車有咩感覺，你又揸緊咩車呢？歡迎留言討論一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今晚應該唔使出街瞓。